哇！呢個咧真係好靚啊！如果你中意小忌廉咧，你就明㗎啦呢一個。咁呢一包咧係一個洗衣豬豬，係一個超濃縮嘅香薰洗衣豬豬，一袋入邊咧有成22粒嘅洗衣豬豬。咁咧佢呢一個咧洗衣豬豬咧係有8倍嘅清潔力喺入邊。比同類型嘅洗衣豬豬有8倍嘅清潔力啦，咁同埋咧你柔順劑都唔使加，因為佢本身已經有柔順劑喺入邊啦。咁同埋咧佢係可以抗菌99.9%，亦都咧我最中意佢咧，佢雖然好靚啦，但係咧佢冇加到任何嘅熒光劑，亦都冇加到增白劑，所以你洗小朋友嘢啊，或者你皮膚好敏感咧，你都好大機會適合用咯。哇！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小忌廉呢一個咧，佢每包咧好似盲盒咁樣嘅附送咗個靚貼紙嘅，每一包都有機會唔同款嘅一個。咁而家做緊嘅優惠咧就係70蚊有2包，而且咧仲送多一支無花果嘅護手洗手液啊！唔係個味道可能係隨機㗎，總之佢送咗一支護手嘅洗手液俾你，即係70蚊有2包加一支洗手液咯。咁完咗就冇㗎啦〜